我以前係好驚佢發脾氣嘅，即係佢嗰啲情緒嚟嘅時候，我覺得就係好災難嘅。一嚟影響我啦，一嚟影響屋企人，即係同老公嘅關係啦。跟住又影響鄰舍啦，跟住個看更又會上嚟敲門，發生咩事，有咩幫你？即係我會諗到好災難，咁就會竭力去想制止嘅。我會猜度佢因咩原因咯，即係會不停咁，係咪因為啱啱咁樣啦？係咪因為咁？不停咁估佢，咁但係越估越唔中嘅時候，佢就越敏咯。even 可能估中咗，佢都會拒絕，即係佢唔會承認咯。咁嘅時候，佢就唔想再聽你講。但係而家就係我記得早一輪有一次咧，就係佢玩佢好中意玩鬼口水，但係就用好多DIY 自己嘅材料就 mix，咁好多失敗咁樣啦。咁有一次佢就拎住佢嗰個失敗作品就行喺我面前係咁搞，跟住咧咁佢已經好敏㗎個女樣，已經係我唔得啊啲即係佢意思就係 YouTube 啲片假嘅我嘅咁樣。咁我其實嗰一刻我冇去質疑佢做得唔好或者點樣，我就話哦係喎，真係有啲難喎咁樣，好好好氣餒啊，因為搞極都唔同啊，同佢嗰個反應，即係其實跟住佢就係啦，點樣？跟住佢係抿咗我諗幾秒嘅咋。依然個作品，即係嗰個成果都依然係一樣，係都係失敗。但係佢就話：，我都係試過第二樣啦。我諗呢條 YouTube channel 係假嘅咁樣，即係佢會自己諗到方法去令自己舒服，跟住佢就走咗咯。即係過往嘅可能佢就係抌晒啲嘢，跟住就鬧。